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巴阿珍。我係琪琪。係咁，今年咧，因為好多因素啦，大家都知嘅，黃金都一路升緊價，咁石油都一路升緊價，但係而家咧內存都係一路升緊價，所有帶內存嘅產品，譬如話盒仔啊，譬如話平板啊，一路都咁樣升緊價。咁如果大家近排有準備買盒仔、買平板嘅話，就盡快揾我哋買啦。而家買嘅話都係可以按照之前嘅價格俾大家嘅。咁好似聯想舉例啦，聯想嘅話，而家出邊人哋賣起碼都係比舊年賣貴100蚊、200蚊咁樣，因為實際個內存係升咗咁多嘅。但係我哋目前手上咧仲有啲存貨，喺呢啲存貨未賣晒之前咧，我哋都係照樣按照舊年嘅價格賣俾大家嘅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就加我哋嘅微信聯繫我哋啦。Hello，我係琪琪，我今日同大家介紹最新款嘅兩款手錶，大家睇呢種都係圓錶嘅，好靚嘅呢一隻。呢兩隻都係防水嘅手錶嚟嘅，然後同佢嘅功能都係比較全面啲嘅，睇到訊息啊、WhatsApp、微信都係冇問題嘅，仲有可以測啲健康啊、心跳啊、血壓啊，仲有跑步啊呢種都冇問題，打電話都係 OK 噶咯。然後最主要係佢呢個嘅屏幕係 OLED 屏，好順暢，好順暢。就大家買咗之後都唔使驚佢會卡卡地，照計都係好順嘅，好順嘅。OLED 屏嘅屏幕仲係清晰好多，呢種功能都係比較全面啲。然後仲有一個就係大家買咗之後都講，那如果手錶我冇繁體字點算啊？我睇唔懂嗰個訊息啊，點樣咧？呢個最新款嘅手錶佢裏邊係有啲繁體字，佢可以俾你選嘅。那有啲人講英文啊，或者係繁體中文啊，或者其他語言都係有嘅，可以自己選擇。有兩個款式，最主要係佢仲送3條手錶帶，都好靚嘅呢一隻。呢隻係同邊隻同款咧？呢隻係同嗰個非凡大師係同一款嘅，我另一款係同 GT6係同一款嘅。哦，呢兩個係呢兩個。呢個顏色同呢個顏色都好靚喎。係啊，其實男仔戴都好大氣，商務一點的呀，運動一點的呀都有。呢隻係可唔可以帶到去游水㗎？可以啊，防水手錶嚟嘅，游水啊，或者係平時入到水啊、落雨啊呢種都唔使驚嘅。係啊，因為之前嗰啲華強北嗰啲手錶咧，只可以話普通防水，唔可以入水。係啦。咁呢隻如果我帶住去洗手啊，或者係游水冇問題嘅係嘛？都冇問題嘅呀，呢一種你游水啊、洗手啊都冇問題，就防水嘅級別會高一啲。好，咁呢兩隻係賣緊幾錢？呢個價錢220蚊都唔貴喎，防水手錶最新款係啊，嘅。最新款嘅防水手錶。非凡大師同 GT6，有需要過嚟揾琪琪買啦。係啊。咁我而家介紹嘅就係第二款啦，就係呢一款最新款嘅雲台手持攝錄機。雲台係咩咧？雲台嘅話就係你影緊相嘅時候，譬如話你咁樣揸住出面影相，你邊行邊影啦。呢個雲台咧都會有一個防震防抖嘅功能，即係你影出嚟啲片又唔會震下咁樣，啲出片嘅效果靚好多啦。咁而家好多人都中意去旅行啊，咁邊旅行嘅時候邊用呢部機影低你睇到嘅風景啊、人畫啊，咁跟住就發上去 YouTube 做 YouTuber 都 OK 嘅喎。呢部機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而家繼續睇下呢部機究竟係有咩功能。咁我哋畫過嚟呢邊，大家都睇到有濾鏡啦，仲有啲女仔最緊張嘅呢個功能係有美顏功能嚟嘅。呢部機咧，大家可以睇下而家影期嘅效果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撳呢個掣咧，佢仲有一個人面追蹤嘅效果。人面追蹤咧，你可以影自己邊行邊運動咁樣嘅畫面。大家睇到佢成個人面追蹤係非常之流暢、非常之順暢嘅，跟人面係非常之快嘅。咁我哋如果冇跟人面嘅話，撳啲所有咧都可以慢慢咁樣控制呢個鏡頭嘅旋轉嚟嘅。咁或者你而家影緊前面，想即刻影你自己，撳側邊一掣，撳一下，即刻佢就撳到前面過嚟。咁呢啲功能喺你影相嘅過程中咧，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你撳側邊呢一掣咧，就可以睇到之前影低嘅片啦。撳多一下就可以咁樣選擇，跟住撳呢個設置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有美顏，有倒計時，即係你將部相機擺遠啲，咁倒計時大家一齊影相咁樣都得嘅。咁仲有其他嘅濾鏡啦，呢啲光度海校啊，全部都有好齊嘅。咁仲可以有一個 Apps，你下載呢個 Apps 咧，跟住同呢部
攝像機係綁定喺一齊咗之後，你影低啲相片啦、錄影啦，都可以直接通過呢個 Apps 傳到你手機，冇傳喺你手機上面，咁你再修改一下，咁你就可以發俾朋友，發上去網站都 OK 嘅。咁除咗佢可以撳一咧，就係咁樣左右咁樣轉啦，或者係入面追蹤啦，佢仲可以呢度仲可以調呢個角度嘅上下嚟嘅，呢啲全部都可以調嘅。如果你想買部手持攝錄機玩一下，即係去拍下啲風景啊，做下啲 YouTube 啊，咁呢一部就係你入門拍嘢嘅首選啦。咁而家都有好多小朋友都係中意揸住部機到處去影相㗎，咁買呢部機送俾小朋友做一個禮物都唔錯㗎。咁呢部咁多功能、咁高清、咁智能嘅一部手持攝錄機咧，我哋就係賣480蚊。咁而家要介紹嘅就係今日第三樣產品，呢部8.4寸嘅平板，一隻手就去揸住。大家有冇經常用自己嘅手機睇小説、睇視頻嘅時候，手機屏幕確實有時候係細咗啲嘅。咁如果我哋買部 Pad 咁大部，如果揸出街睇嘅話，其實又覺得重咗啲喎，係咪？咁如果大家買呢一隻8.4寸嘅就係啱啱好，無論你係睇視頻或者係睇小説，揸住呢部機咧，你帶出街都非常之方便。咁樣揸住睇，絕對比你攞住部手機睇係更加舒服、更加爽嘅。咁呢部嘅 size 咧又啱啱之好喎，唔會太大部，你擺喺褲袋、擺喺背囊、擺喺包包都可以即刻帶到出街嘅。而且呢一隻咧，佢係可以插到2張 SIM 卡，即係可以插卡上網嘅。你當佢係一部大號電話。打電話啊、上網啊，呢啲全部都冇問題，全部都係非常之流暢嚟嘅。咁呢部機首先最優秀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呢個 size 啦，呢個 size 真係啱啱非常之好，而且咧係金屬機身嚟嘅，成個手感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而且咧大家都睇到啊，佢呢個薄度係非常之薄嘅，只有7.5mm 厚，係非常之薄嘅一部平板嚟嘅。而且咧佢嘅手感咧其實都算幾輕嘅。即係比起一本咁大本嘅書咧，絕對係要輕好多嘅。呢部咁樣，大家可以睇到我而家咁樣手揸住，或者係咁樣攞住睇片，或者係咁樣打字，都係非常之爽嘅。呢一部手感真係啱啱之好。咁呢隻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佢係熒幕效果、顯示效果係非常之靚嘅，因為咧呢一部係有 2K 屏幕嚟嘅，2K 屏幕咧係非常之靚、非常之高清嘅一個畫面嚟㗎。跟住咧呢一部仲係 Google 系統嚟嘅，我哋就做緊國際版。國際版嘅話，我哋出廠就自帶咗 Google Pay 啊、YouTube 啊呢啲 Apps 嚟嘅。國際版嘅話，你插香港嘅卡上網啊，或者係攞去美國啊、加拿大、英國啊上網，插當地嘅上網卡上網都唔使擔心，都係用到嘅，因為佢係國際版嚟嘅。跟住咧，佢粒 CPU 咧係用喺 MTK 嘅 G99。MTK 嘅話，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啦，就係中文名就叫聯發科。咁喺1000蚊樓下嘅平板入邊咧，呢粒芯片係非常非常之靚、非常非常之流暢嘅。呢粒芯片咧，我自己有下載過王者榮耀之類嘅遊戲嚟玩咧，都係非常之流暢、非常之順暢，成個打團戰嘅過程中咧都唔會卡住嘅。咁佢呢一部咧嘅內存係8+128，8GB RAM 咧喺呢個價位嘅8寸平板嚟講咧，都係最快嚟㗎。8GB 加128GB 內存就係賣呢個價錢880蚊。仲有一隻係大內存嘅8+256內存，呢隻8+256內存咧，我哋就賣980蚊。咁980蚊其實都係非常之大玩嘅，因為而家一張128GB 內存咧係已經唔止100蚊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內存方面有少少擔心、有少少焦慮嘅話，咁建議你就直接攞8+256呢個內存。咁呢部機咧，佢仲可以加多一張512嘅內存卡。咁如果你之後又需要再去加多一張512嘅內存卡，咁成個內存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淨係機身，如果你買8+256呢個內存咧，都係非常之夠用嘅。譬如話你下載啲影片落嚟睇咧，係256內存嘅話，可以下載到100幾套戲落嚟睇㗎。當然啦，我哋都會幫你下載好呢個 Apps 嘅。下載嘅呢個 Apps 咧，就可以將啲影片啦、電影啦、N 加啦，全部 download 喺呢部機入邊。你自己揀你自己想睇啲片啦 ，download 喺呢部機入邊，跟住你出門口坐飛機啊、坐高鐵啊冇信號嘅時候，即刻就可以攞出嚟睇視頻。
坐喺座位上面咁樣睇視頻，係咪比你攞住部手機睇爽好多咧？因為個屏幕真係比手機大好多。同我手機對比下，如果坐喺高鐵、坐喺飛機上面攞住呢部手機睇比較爽啲，定係攞住呢部睇比較爽啲咧？梗係呢部大部啲爽啲啦，係咪？咁呢一部咁靚嘅平板係咩牌子咧？係呢個牌子，呢度酷比魔方呢個牌子咧，相信我有好多人都熟悉嘅，因為呢個牌子咧係喺深圳喺香港做咗20幾年嘅一個平板嚟㗎。好多香港嘅客戶朋友屋企10幾年前就已經買過一部呢個牌子嘅平板，用咗10幾年都依然係非常之大運，非常之打得嘅。咁而家呢隻8GB RAM 加128GB 或者8GB RAM 加256內存嘅呢一隻咧，就更加流暢啲，更加大穩啲啦。咁呢一隻咧，佢都係一個極窄嘅一個邊框嚟嘅，即係睇上去咧，視覺上面咧好似一個全面屏咁樣，使你成個睇片睇小説嘅效果咧嘅感受都係提升咗一個 level 嘅。大家睇到啦，成個流暢，成個滑動嘅效果咧都係非常之流暢嘅，而且呢個你點呢度長撳呢度仲可以分割成兩個屏幕嚟睇，你一邊睇戲一邊復形信息都得嘅，可以分割成兩個屏幕。咁呢個攝像機咧都係一粒1300萬高清嘅攝像頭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同手機影相嘅效果咧幾乎可以講係冇咩分別嘅。咁呢一部咁靚、咁高內存、咁流暢嘅一部8寸平板咧，都係賣緊880蚊，同埋高內存256GB嘅都係賣緊980蚊。咁大穩嘅一部平板，喺1000蚊樓下嘅8寸平板入邊講咧，呢一部絕對係性價比之王嚟嘅。如果大家需要買到細平板，可以隨時揾我哋。我哋喺華強北地鐵站出嚟，行到 E 出口，跟住可以見到一個 E2同埋一個 E1。E1 上去嘅話就全部都係要爬樓梯嘅，所以我哋要喺 E2坐自動扶手電梯上嚟，順住扶手電梯直行，跟住轉左繼續直行，就見到第2個扶手電梯。都係直行，可以見到 E2出口。喺呢度見到 E2出口，我哋右手邊可以見到中國移動，繼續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好，到咗賽格經濟大廈啦。喺賽格經濟大廈右手邊直行，唔係門口嘅。直行第9間鋪，可以見到上面嘅鋪位有寫住 A07號鋪就到啦。